盤停不了，志高物業又為大家介紹奧雲峰一個名廁緊廚嘅單位。由門口入嚟，首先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，名廁嘅設計而家比較罕有啊，新樓嘅積嚟講，咁啊洗手間都大嘅，跟住再入翻嚟咧就係廚房啦。廚房連接住16尺嘅一個工作平台，咁啊其實都好通風啊，同埋光猛。咁呢邊可以擺一啲清潔用品啊咁樣，望翻咧就係啟德嗰邊嘅景觀。咁原裝收樓標準啊，都係當然有使用過嘅痕跡啦。跟住入到嚟大廳，大家見到四方方嘅，咁啊冷氣機換過啦。咁啊長方形嘅廳，電視機、梳化，絕對夠空間嘅。咁望翻去景觀咧，亦都好開揚。但係最緊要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見到個地鐵站啦。咁即係證明呢個屋苑咧離開地鐵站咧係好近嘅。咁其實政府咧，其實港鐵咧都起緊條橋咧，由屋苑嘅大門口咧直駁去地鐵站啊。咁啊唔需要過馬路啊，亦都有蓋嘅無縫接軌。咁嚟講咧，望翻呢邊啟德嘅一個遠景啦。咁呢邊咧體育園放煙花嘅話，呢個單位身處喺呢個位置，其實會望到嘅。咁同埋呢一個係青年體育館啦。咁前邊咧都係唔會有高嘅物業嘅。咁對面咧就係啟德嘅居屋群啦。咁啊其實都係有一段距離啦。咁跟住咧由我哋一個工作平台露台22尺行翻去大廳，四方方。咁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嚟講咧，廳房就同向，景觀嚟講咧都係望翻啟德嘅開揚遠景啊，亦都係望到獅子山嘅啊。咁呢邊有獅子山啊。咁嚟講咧就跟住房間啦咁啊會有一個窗台。咁呢個類型嘅樓宇咧，窗台係唔計實用面積嘅，咁啊即係額外附送噶啦。咁嚟講咧冇浪費到走廊位。咁另外細房咧就係呢一邊。咁細房嘅窗咧就偏咗向北嗰邊嘅。咁啊望翻獅子山為主啦。咁啊呢邊獅子山為主嘅。咁嚟講咧就仲有就係話房間嚟講咧，要做個衣櫃啦。呢邊做床嘅話咧係絕對夠空間，3隻床嘅。如果想用4隻床嘅話，可以喺咁樣擺床。咁呢邊都可以擺衣櫃。門後邊咧其實衣櫃位咧就剛好嘅，亦都冇凹位啊呢啲嘅。咁不過長方形嘅衣櫃，其實呢一邊咧會有少少凹位嘅啫。咁啊斜角位，咁其實都擺到好多嘢嘅，其實都擺到好多嘢嘅。咁嚟講咧由呢一個行翻出嚟。咁嚟講咧，再望一望個廳啦呢個單位嚟講咧，而家價格優惠咁嚟講咧700萬頭都有交易㗎啦。咁啊有興趣嘅可以聯絡翻我哋志高物業至 Top 嘅代理，為大家介紹翻有鎖匙。我哋身處區內咧20年嘅經驗，奧雲峰流花到而家就必然係專家，一定幫到大家手尋覓理想嘅筍盤。多謝晒大家。